首先我哋整咗個醃料先，生抽1湯匙，老抽半湯匙，糖1茶匙，油1湯匙左右，跟住仲有少少嘅胡椒粉。OK 啦，咁我哋攪埋佢。備用嘅排骨洗乾淨之後呢，最關鍵嘅一步呢，就係印乾晒啲水分。如果唔係呢，濕立立嘅話呢，就變咗水浸排骨，啲味呢入唔到嚿肉㗎啦。輕微將啲豆豉切碎少少，陣間先入味。跟住呢，我哋將所有嘅材料啦，有呢個豆豉、薑絲、蒜蓉，一次過倒落去，仲有我哋嘅靈魂醬汁，然之後呢，徹底咁攪勻佢。確保呢每一嚿排骨呢都黐住啲豆豉碎。醃好之後呢，我哋將啲排骨呢全部呢平鋪喺個碟上面，盡量唔好疊住，咁陣間呢先會蒸得均勻。